嗱，去到第16條嗰啲咧冇圖嘅題目就問圖啦。咁呢啲咧記得畫翻個立體出嚟先啦。首先佢話而家有兩個咧實心嘅直立圓柱體，即係話一個 cylinder 啦。個高咧就35 cm， 個 total surface area 總表面面積咧就492 pi cm square。咁而家佢就話啦，有另一個球體 sphere 啦，而呢個球體同呢個圓柱體咧啱啱好咧嗰個半徑係相等嘅，即係話呢個 R 同呢個 R 咧係完全一樣。咁而家問你咧，呢個球體咧個體積係幾多？咁我哋背翻公式一次啦，4/3 pi r 3次啦，係咪？咁你而家爭個 R 嘅啫嘛。如果知道 R， 你咪做到咯，係咪？咁我哋就用呢條式啦，呢個 H 啦。咁通常我就同啲同學講嘅，你打翻開咧，其實係一個圓周，呢個就2 pi r 啊嘛。咁呢個高就係個 H 啊嘛。咁所以佢嗰個曲面面積咧就係2 pi r 乘翻個 H。OK。咁但係你仲未計上底同埋下底喎。咁你上底加下底係咩啊？個 TSA 上底加下底，咪就係頭先呢個數再加pi r 2次兩個喎。你上底加下底啊嘛，一個就 pi r 2次啫，咁兩個就2 pi r 2次咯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即係大家呢啲公式要背得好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代落去啦。H 咧就35嚟嘅，35乘2就70啦，70個 pi r， 再加呢個2個 pi r 2次，就等於咧492個 pi。嗱，咁你會發現咧呢條咧其實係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。約咗個派，咁就得翻2r 2次啦，加70r 啦，減492啦，就等於0。咁你咧就可以讀 formula 咧01 2啦，70啦，同埋負492啦，咁啊得到6同埋負41。咁當然我哋唔要啦，個負41係咪要正數啫嘛？咁啊，代翻呢條式啦，4/3 pi， 大 R 同細 R 一樣啦，咁你咪代個 R 係6咯。咁跟住就篤機啦，6嘅3次啦，再乘4啦，再除3咧，你就得到咧288 pi 啦。所以 answer 就 B boy， 單位就係 cm cube 啦。